嗰條 link 就喺度咁唔係啊！你又練到咁大隻，係得嚟啲嚟，唉，都估死你哋啦已經。嗱，今日我哋咧就好開心咧，就請到我哋嘅嘉賓 Germano 古卓文。 Hello，大家好。你記唔記得你點樣識我哋㗎？我哋以前咪住喺同一棟大廈咯。我仲記得咧有一次喺個 lift 嗰度，係你阿哥咧就拖住你，你嗰陣時哇豆釘嗰啲幾歲咯係啊幾幾歲歲啊？幾歲啦？然之後咧眼就咁高啦。係啊，然之後咧哇喺度望住我，然之後同你阿哥講話，我第日都想要上電視。因為嗰陣時睇你哋參加澳門小姐嘛，啲人以前咧啲人上電視就覺得嗰人好威㗎啦。有一次有4個，跟住望一望我咁樣細個，哇